好，又嚟開復盤啦，大局已定啦，今日有非常之簡單啦，係咪？見到有影都冇係咪？又爆個裂口上去係咪？咁琴日最後條片就叫大家試下回測翻呢個57度買升啦，成日都係叫你睇升啦，係嘛？咁我又唔會叫你咁進取懟上去嘅，咁我喺群組叫啲同學仔懟上去，就係咁啦，而家舊咁嘅嘢啦嚇，又係啦睇呢個頻道你都知我一定係做咩㗎啦，係嘛？即係今日都有啲同學仔問啊，有啲朋友仔留言啊，問我係咪會唔會睇佢係咁升上去啊？係咪？有問題你問我多餘啦，你一升上我就估㗎啦，係咪先？即係你睇咗咁多集係嘛？咁又嚟咯係嘛？其實又係啦，睇緊片嘅你啦，接近20蚊邊就估佢啦。OK，最後都係呢個建議啦，我都係睇佢落啦，唔好玩啦。係咪？我真係唔 buy 嗰啲，係咪？一支箭係咁去，係嘛？首先你又要相信翻嗰件事啦，係咪？呢個跳唔跳 gap 都好啦，咁你月線圖係嘛？3月哇幾靚仔係咪先？係咪？咁又係啦，逢係呢啲咁靚仔嘅嘢嚇，即係我之前一路講啦，一個真正嘅終極頂佢應該就一嘢篤到行一行啊嘛，係嘛？每一次都係啊，臨收皮之前係咪？佢都必定出一棍獨立嘅大陽燭啦，係咪？一定係咁啦，要 high 啊嘛，係咪先？即係你玩到最盡嗰下，終極頂佢一定係一支大陽燭嚟嘅，係嘛？咁我成日都話硬係爭少少嘅，呢一係啊再車高啲。咁而家呢支啊夠獨立啦，係咪？成個3月就兜嘢轟上去，咁啊靚仔啦，係咪？即係對於菇嚟講啊，咁啊非常之好啦，係咪先？咁所以唔使問我，一定係菇。成個4月都菇話你聽。咁首先就裂口啦，裂口就唔講啦，其實我知佢裂口嘅。呢度唔解釋啦。然後就非常之簡單啦。其實只要你揾到第一步，成個遊戲你今日都係唔會輸，即使你做渣。係嘛？我首先講啲最簡單嘅廢話先啦，係咪？又係啦，你又揾下佢第一個嘅兩 K 喺邊度出現啦，係咪？如無意外就呢個啦，係咪？9點鐘啦，咁你會做啲咩啊？係咪先？即係呢啲無人之境係最好玩㗎啦，係咪？係咪？又係嗰啲啦，1比1啦，1比2嗰啲咁嘅衰嘢啦，係咪？咁你已經掌握咗做沽嘅位置啦，係咪？其實真係超簡單對我嚟講，係咪？跟住一路劈翻落嚟嘅時候啦，係咪？咁你第一個兩 K 呢度會出現啦，係咪？首先就係呢個範圍啦，呢個簡單嘅解説啦。咁嚟到嘅時候，你又見到啲咩啊？兜嘢大成交落嚟啦，手底啦，又可以買一下啦。OK，之後再潛咪呢啲咁嘅位置咯，然之後再彈彈彈乜鬼都好啦。然之後去到尾盤時段就大成交喺度啦，係咪？大成交喺度啦。向翻上啦，而家一樣道理啦。所以就估佢啦，唔該。就係咁啦。好啦，跟住就深澳版啦，梗係係嘛？深澳版其實都唔係好深奧嘅啫，小事啦，係咪？一開波講完，係咪？有冇做下功課呢？又小時撞30分鐘，OK。突破回測升，玩完 OK。咁當然啦，我唔會做呢啲啦，係咪先？好啦，點做啊？首先你又要揾翻係咪？佢升到最高有啲咩機會俾你估下先啦，係咪先？當然係前段嘅回測啦，係咪？即係呢啲咁嘅高低位一拉，3126啦，呢個之前都講過啦，係咪？到而家都未 high 到呢個價啦，不過都接近啦，係咪？好，然之後15分鐘啦。OK，頭先就講第一個大成交喺度啦，係咪？第一個大成交喺度啦，就係呢個，真係呢個，係咪？估個嘢先啦，係咪？唔一定要揸嘅，咁你中意突破追揸又得，係咪？
隨你喜歡，我就一定唔中意揸噶啦。咁啊，做完呢下之後啦，咁你又會見到啲咩啊？躝下嘅時候，你又會見到佢又再打博士，小時對30分鐘嘅一個博士啦。OK，呢個啦，又係爭啲咁多，你都當係啦。咁又係咁啦，係咪？咁啊一路上嘅時候一路上，咪係嘛？你中意做揸咪揸咯，咁啊嚟到呢度，咁啊再整個博士再夾出去，咁啊又突破回測，咪又升咯。中意就繼續買，係咪？唔中意就唔好買。咁啊唔中意買咁啊點啊？咁啊梗係超別啦，係咪？咁啊之後再出嘅大成交就係9點45分同埋呢個嘅10點鐘啦，係咪？因為兩棍黐埋，而且兩棍都超過2K 啊嘛，係咪？咁啊一夜終結佢咯。OK，咁樣遊戲終結，估。OK，咁啊估啦。咁啊嚟到食到盡咪呢啲位咯，即係唔貪心啊！頂一次第一次啊嘛，底都未嗨係咪？然之後平平白蘭一路炸，平平白蘭炸咁啊炸啲支嘢出嚟啦。OK，再炸小時對30分鐘再出博士，咁跟住成件事就變得非常之低能啦，係咪？有幾低能？咁大博士，你唔係唔頂估底揸下嘛？玩完，OK，就係咁噶咋，冇咩花巧嘢。我整翻嗰兩個博士出嚟先啦。有咩花巧嘢咁啊？十分之簡單，15分鐘揸又得，估又得，咁我哋係全部做估啦，係咪先？OK，咁你又會見到啲大成交出現啦。我記得有個低位大成交，係咪呢個呢？呢度啦，低位大成交反彈22.9啦，跟住仲有一下就係呢下呢度，呢度未出噶嘛。當時跑到嚟呢度嘅時候啦，又一個大成交啦，反彈兩個廿二再沽，再食多陣 OK，然後啦，點解佢係咁反彈？因為掙扎下啦，咁啊最後先話俾你知點解啦。其實就好簡單，因為小時係黐孖筋嘅，因為佢係完美手底，係咪？跟住再劈落嚟嘅時候再手底 OK。咁而家升翻上嚟嘅時候，手頂喎，咁咪無爛隻咯，OK。咁但係我話俾你知，都係做跌啦。點解啊？因為呢件事就未發生，不過我相信都準備發生，就係一個準備做個大博士啦。而家 OK，未行完啦，行到2點先知啊。OK，咁我已經準備打呢個大博士出嚟啦。點解要出嚟出去啊？咁你就知點解啦。講完啦，係咪？咁如果你而家要做咩啊？你問我一定做沽嘅，我沽緊嘅。OK。如果你想揸，你咪突破咗出去先揸咯。OK，好清晰啦嘛，講完啦。4小時嘅博士，咁咪用小時突破啦，唔該。若果你真係咁想揸，OK。咁但係話俾你知點解唔好揸啦，即係頭先咪講咗俾你聽啦，成個月線圖咁樣懟 Q 咗上去係咪？獨大喎，大佬。即係如果你睇呢個月線圖嘅呢一棍，係咪？咁佢最後個藍點喺邊度啊？喺呢度。即係嘢咁諗啦，除非又係嗰句啦，你陽博陽我吹你唔漲嘅啫，係咪？咁只要你4月唔係陽博陽啦，你要回的話啦，咁佢第一關就係咩？第一關就係70.9啦，咁其實就係補裂口咯，見到啦，係咪？即係你知，如果佢唔係陽博陽嘅話，咁第一關已經要補裂口啦，係咪？跟住可能撞翻呢4小時啦。跟住可能就嘣唔知去邊咯，到時先知啦。咁總之而家你見到喺4小時級別係嘛，都叫有啲嘢守下頂啦。呢個暫時9唔搭8啦。總之你捱到2點鐘，佢都係打喺呢個 box，你都穩穩陣陣啦。咁你而家估佢就唔係偷雞嘅，因為佢本身呢度已經有 box 喺度啦。OK，咁頭先咪篤咗俾你睇咯，22啊嘛，係咪？講下又落啦，真開心。OK。OK，22啊嘛，頭先計咗俾你啦。
22啦，即係唔好問點解呢兩個啦，我哋頭先嚟到呢度嘅時候後邊未出噶嘛，OK，好啦，咁而家即使呢個出埋啦，咁又如何呢？仲低咗添20，咁估唔估啊？你問你自己得噶啦，我就估緊啦，OK，搞掂啦，係嘛？簡單又講完，深又講完，咁啊係咁啦。仲有咩講？仲有咩講？就係講呢個周線圖啦。周線圖就有啲恐怖，係嘛？雖然你話月線圖要回啊，周線圖就勁 P，唔係勁 P 嘅勁黐線，超級無敵靚仔手底㗎嘛！超級無敵靚仔手底，咁啊點樣係咪先？超級無敵靚仔手底，唔通就要弱博洋咩？係咪先？即係話，如果佢最癲嘅話，行周線圖嘅話啦，咁啊唔該3043啊，嘢應該係咁諗嘅，OK，就係咁啦，咁又係嗰句啦嚇，OK。一個月上嚟獨大，咁你自己考慮下，你仲應唔應該再 buy 啦？因為今日都有啲朋友仔問我，仲應唔應該繼續睇佢升啊？咩3100、3200、3300、3400啊，係咪先？OK，都係嗰句啦。喺我眼中，你啲咁嘅月線圖啊、周線圖啊，係嘛？喂，大佬你都係圖嘅其中一 part 嚟啊嘛，係嘛？你有冇見過啲圖係唔會啊？你張圖都要做下右邊㗎啦，都要橫下㗎啦，係咪先？即係我覺得太離譜啦，係嘛？即係如果你睇翻納指嗰張圖，佢係點死嘅？就係裂口死嘅。咁我自己去嚟睇下啦，呢度就唔開俾你睇啦。咁我就都係當佢終極頂咁打啦。老實講，係嘛？即係你問我嘥鬼氣嘅，你知我最中意高估低揸，係嘛？你咪升，係嘛？成個4月我都打跌話你聽，係咪先？講係咁講啦，咁你去到呢啲位啊，睇下諗唔諗翻揸啦，睇下到時佢又開啲咩俾我咁咯，OK。咁黃金就講完噶咯，總之要沽就嗱嗱聲啦，總之都係呢度啦，22，最多有機會你咪翻翻22蚊咪沽過去先咯，OK。咁又 Bitcoin 啦，Bitcoin 都係話俾你知都係死攞一條啦，咁啊大位喺呢度啦，唔使講啦，係咪？無論兩個 box 搭埋同一口價咁係咪？俾你彈兩次咁就一穿就 PK 啦。就這麼簡單啦，唔使解釋啦，係嘛？又係嗰句啦，係嘛？呢度我都唔建議再玩啦，雖然呢度都係搭 box 咁，但係你可以試下嘅，即係你話啲短吹你唔怕輸少少，你可以搏下嘅呢個位，係嘛？最後你都係揀翻啲日撞四嗰啲大嘢啦，Bitcoin 就冇咩好講。咁然後就到恒指啊，真係激死啦，係咪先？即係之前我一路都話唔好搞佢啦，等呢度啊嘛，係咪？咁琴日見佢靚靚仔仔啦，係嘛？整個 box 咁啊反向突破買咗啦，咁都冇輸錢嘅，係嘛？咁啊真係，但係冇乜點賺咯，係嘛？一開始又俾佢借翻落嚟咁啦。咁嚟到呢個位都次次都關鍵啦，係嘛？呢個4小時 box 都唔知點解咁犀利，係咪先？其實佢都係好似有個連線圖大位喺度嘅呢度。即係我自己畫嗰張圖就有個位喺度，不過我又唔記得我自己拍咩，咁算啦，唔緊要啦，你就當呢個4小時 box 啦。總之你見到佢每次係嘛都係嗰啲啦，升穿就升係嘛，跌穿就跌嗰啲咁嘅衰嘢啦係嘛，咁所以我都係繼續嗰句啦，都係放棄佢啦，機會係俾咗佢啊，都係 follow 落去啦。即係呢個位你唔可以講嘅，你話搏翻升，可能佢有彈又唔出奇啊！呢啲位冇得講。咁總之跌穿呢個位咪繼續沽咯，係嘛？揸唔揸你自己諗啦，係咪？彈咗1、2、3次啦，係嘛？我就覺得應該拜拜啦。咁就講晒啦，冇其他圖啦，三樣冇錯完成，冇嘢問啦嚇。OK，咁就係咁先。睇下啦，都睇埋冇嘢啦。月線圖又要轉圖咯，係嘛？咁我哋又玩下嘢先啦，又調位曬再玩過啦，係嘛？咁我暫時冇理佢啦，畫啦照畫咗先啦，又 mark 翻曬呢粒月線圖嘅頂頂底底，係嘛？頂啦，係啦。收市又唔知啦，咁下邊都仲可以畫下啦。我睇下呢支嘢靚仔到係咪先？即係我唔信仲有得陽博陽咯，係咪先？講係咁講係嘛？永遠都係冇人知嘅結局。咁你睇翻啦，係嘛？就係呢啲咁嘅所謂的黃藍點啊，即係今日基本上你打升打跌都唔係好難。我自己認為啦，
兩邊都開得咁靚係咪先？所以我成日都話吹乜鬼使，你中意打邊邊就打邊邊啦，只要你識玩。咪就係咁啦。我整個白先，唔係喎，呢啲灰色嚟喎，一個月唔畫我又唔記得咗點畫啦。灰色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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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咁樣啦。然之後就到周線圖啦。咁周線圖啊未收啦，周線圖好勁啦，咁啊頭先講咗啦，超級靚仔完美手底，下季。咁啊3月仲有一個交易日啦嚇，睇下會唔會再衝多下啦。我又肯定佢都冇得肯定，冇得肯定，我就唔睇好咯。即使佢衝我都會再沽嘅，放心。咁啊就係啦，呢個位呢個大位嚟喎，31。呢個周狀月喎，勁嘢喎，29、31有咩咁特別啊？咁啊4小時嗰隻鬼啊！睇翻先，4小時上次講呢度有隻鬼啊！點解有鬼啊？因為咁大支陰燭劈落嚟，佢成交竟然唔夠呢粒咁嘅陽燭仔大啊嘛！咁咪鬼咯，仲唔鬼係咪先？咁所以呢啲咪全部之後咪變晒support咯，呢啲佢係死人頭啊，係咪？只要你揾到係嘛，咁你都係諗升啊，就係咁啦。然後仲有咩講？然後就到日線圖啦。日線圖手頂啦，咁啊似樣啦，係咪？即係我個人啊，極度唔中意高追嘅，係咪先？既然我有兩套板斧打升打跌，我做咩要打升嘅？黐線，係咪？要升我晨早買咗啦。本身係有買嘅，不過琴日到最後俾佢都俾佢 fit 鬼咗，即係決定走啦。本身我自己都有買上去。日線圖就4小時啦，4小時呢個啦，大成交手底，但係而家反彈咗啦。咁日線圖捉佢落嚟啦，好合理啦，係咯。講完啦，咁即係日撞4就會喺呢度出現啦，係咪好合理啊？咁你仲擺股係咪？冇計啦，因為我條片都未出街，係咪？咁樣啦，自己諗啊。總之講到尾就係跟住就 save 啦，跟住俾翻你睇啦。總之仲有機會借上嚟喎，咁咪叫佢試下佢咯。咁啊穩陣啲，你睇到凌晨2點先啦嚇，睇下佢出唔出到個 box 啦。出到 box 又另一個世界。咁啊暫時呢一刻就係咁多，我就冇揸嘅。OK，我都係做沽嘅，就係咁啦。咁琴日都講咗啦，係咪？我都喺呢度揸嘅啫嘛。咁啊嚟到呢度後尾佢入翻個 box 啦，咁我就走鬼咗佢。OK，咁但係我都知佢會升㗎啦，其實。咁啊總之呢個就唔解釋啦，只不過我入翻嚟我就諗住瞓醒再睇啦，點都知佢又夾翻晒出嚟，咁就算數啦。OK，咁我唔緊要，升咗上咪打跌咯。咁就係咁多啦，係啦，係咁多。